上緊。哦，好啦，係啊，入到嚟啦，算。上6樓啊！上次同你送過一次去棉花坑嗰度，係咪嗰個貨櫃桶入邊啊？唔係嗰個空地啲地嚟嘅，隔離咧係啲旅遊巴啊，同埋嗰啲三墳嗰啲地方嚟嘅，等卡拉嚟嘅。哦，嗰啲未送過。佢嗰度係啱啱喺個位置喺文錦道過關嗰啲大陸車之前，大陸車泊喺度等過關嗰位。右手邊啱啱嗰條連麻坑路上過去嘛，再前多幾百米度有3個雪糕筒，就轉上條斜路度。跟住就叫佢架車擺喺度，跟住又過深圳得啦。如果俾我好啊，今日又好，直接話收工啦，去深圳。喺文錦道喎。係啊，一樣我哋冇到光咪算咯。不過四圍都求係啊，你冇到光求其都得嘅。出先啦。我有貨上啦，你唔得，入出啦。咁啊，俾先啦。